詠春嘅拳理法度係對我處世做事做人有好大嘅影響。你冇可能淨係拉琴嗰一剎那係放鬆，但係你轉個頭放低個琴，其實你個人好繃緊嘅。練琴又好，練詠春又好，應該係個人平靜落嚟咯 ，peaceful， 我覺得係咁樣。頭幾堂之後咧，咁我就發覺功夫原來可以係咁簡單，可以係咁直接嘅。人嘅煩惱通常因為太多嘢。學咗詠春之後咧，我就識得將多餘嘅嘢攞走咯。I was introduced to Wing Chun because my father loves Wing Chun so much and named me Wu Wing Chun. When I draw, just like Wing Chun, there's the technical piece. You have to draw it out first. Then you kind of let your creativity and you let your energy flow. And with art, that's where the paint comes in and you mix different colors and you really make it beautiful. And I think in my personal life, that's where it's helped me the most. 啲藝術好講感覺㗎嘛，詠春就係用感覺去做㗎咯。當然啦，要去到藝術，即係話你精先去到藝術咯。技術層面去到精華就屬於藝術咯。大家經歷過好多唔同嘅需求，但係我哋往往要作出決策嘅時候咧，我哋需要自己有一個底線，我邊啲嘢係唔會做，邊啲嘢係需要做嘅。咁呢個亦都係詠春嘅法度啦。各位朋友，我係羅康瑞。我哋而家喺佛山嶺南天地，佛山係詠春發揚光大嘅地方。我哋希望今次拍呢個特輯呢，係可以將詠春嘅精要、詠春嘅法度係介紹俾大家。因為我自己學習過詠春之後呢，係做人做事對我自己有好大嘅幫助。佛山市係位於中國嘅南部，係詠春一代宗師葉問嘅故鄉。葉問一生致力將詠春發揚光大，而家喺世界任何一個角落，我哋都可以揾到詠春嘅足跡。師傅，我15歲跟何金永師傅學習詠春，何師傅係葉問嘅入室弟子。我師弟雷明輝，佢而家喺佛山、澳門同埋香港傳授詠春拳法。好，可以開始玩啦。開頭冇乜特別有咩興趣嘅，其實一開始咗學，咁師傅會講下啲用法啊，講下詠春啲法度，咁就覺得好合理啊，好多方法好巧妙啊，咁就開始真係有啲上癮啦咁。我哋不斷重複練習每一個動作，好似小念頭練習嘅時候，我哋動作係好緩慢嘅。緩慢係學習放鬆同埋控制我哋嘅身體，因為詠春拳法係非常科學化嘅，標準正確嘅位置係非常重要，所以我哋盡量放鬆全身嚟練習每一個動作，然後將呢啲動作潛移默化成為我哋身體嘅慣性動作。喺日常生活裏邊，我哋未必需要用到武術同其他人去搏鬥，但係我哋總會遇上不同嘅人生角力。無論喺家庭生活或者工作上，當面對各種衝擊嘅時候，我哋能夠運用詠春嘅法度，我哋就能夠控制自己，控制對手。呢個就係詠春嘅精要。係需要嘥少少時間去磨練嘅。好嘅師傅通常會俾啲時間你磨練咯。根基好嘅時候咧，你嘅進步係無窮無盡。學習詠春係需要經過長時間艱苦嘅鍛鍊，先由小念頭開始，然後係尋橋同埋標指呢3套套路。不過，如果你唔能夠掌握詠春嘅拳理法度，呢啲套路都只係一啲空泛嘅動作。
詠春其中一個最重要嘅鍛鍊就係108式嘅木人樁法。呢108式係融合咗小念頭、尋橋同埋標指嘅手法、步法同埋腿法。只有當你精通咗詠春嘅法道之後，你先至可以將呢108式全面去發揮。而家雷師傅就喺度示範緊詠春嘅木人樁法，無論佢身處喺邊一個位置，佢都能夠保持自己嘅中線同埋位置。日常如果你要用嘅時候，個法道就喺呢度去發揮出嚟咯。啊，即係好似譬如有雷師傅咁，佢一過嚟我哋攞咗，我想攞開中線攞唔到，咁我要攞翻呢個中線啊，佢又攞我中線啊，我咪蝕晒俾佢咯個位。大家可以睇到，雷師傅係好識得發勁嘅，攞到個準確嘅位置。當佢攞到對手嘅中線嘅時候呢，對手係會有好大嘅壓力。喺數學同物理上，中線係即係比較短嘅距離去到對方嘛。即係大家都喺個危險區裏面，即係你喺外邊入嚟，同埋我直線去，係咪個距離會短咗？你個原位入同埋個直線入，我手標出去之後，呢個角度係斜噶嘛，有嘢嚟，基本上好似一個三角咁會線開嘅。咁所以我哋邊個搶到中線，邊個就着數咯。好多人以為詠春好中意打頭，其實一般對手多數中意打我哋個頭。佢打我頭，我自然一接咧就喺翻個頭去，因為我哋需要平衡啊嘛。譬如你直錘打我頭，我好自然我用直錘穿翻出，我攞咗條中線，你個直錘咪線咗去側邊咯。詠春嘅拳理係以呢一個中線為主，呢個係我哋做人咧1000年都唔會變嘅。如果我哋做人冇嗰個宗旨，我哋冇辦法做成事，自己亦都係唔會做成一個有作為嘅人。譬如話，我而家每一日嘅時間24小時，我係唔夠用嘅。咁但係我先定咗我嘅中線，我係咪要先照顧咗我屋企先呢？我係咪需要時間去做我生意上嘅工作呢？朋友嘅時間係要幾多呢？我安排好咗之後，我知道嗰個就係我自己嘅中線啦。喺任何一場搏鬥裏邊，我哋都需要保持清晰嘅頭腦。呢一個拳手只係用緊佢嘅蠻力去進攻對手，而佢嘅對手就保持冷靜，輕鬆到好似唔使用力咁，就可以將佢去擊倒啦。喺生活裏邊，我哋經常會面對各種各樣嘅難題。就好似一場搏鬥，要面對好多唔同嘅挑戰。如果我哋唔能夠保持冷靜，就冇辦法做出正確嘅決定。我初學詠春嘅時候呢，咁師傅要我對住個鏡去學嗰小念頭，去練習嘅小念頭，亦都要我紮馬去到成45分鐘。隻手係喐得好慢嘅，咁我初硬係唔明白點解需要咁樣做呢？小念頭係第一日就要學嘅嘢嚟嘅，亦都係最主要嘅嘢。一來練控制咯，亦都係練埋我哋個位置，因為初練要攞條中線。咁亦都係練將個身體變成一個整體。
之後嗰啲套路會轉腰馬啦，我哋係整體轉嘅。如果開頭小念頭練得唔好，就好難整體轉啦。就算係攤手啦，睇落好容易啫，我慢慢出。但係如果練得唔好，其實會扯咗個身出嚟嘅。你控制唔慣嘅時候，扯除更加有個高速打出去，但係我個身點解都唔會拉出去咧？因為呢度已經慣咗控制，將佢控制成一個整體啦。咁到呢個整體控制得好，我轉嘅時候，我先容易整體去轉啊嘛。如果你個心唔靜，根本冇可能做。咁你靜嘅時候，你同對手對打就好着數啦。你平靜，你個直覺先至快嘅。只有保持平靜嘅心境，放鬆身體，我哋先至可以喺危急嘅情況之下作出果斷正確嘅抉擇。小念頭將詠春各種基本動作分開鍛煉，包括二字鉗羊馬、攤手、綁手、伏手。呢啲動作係詠春非常重要嘅基本功，我哋要反覆練習，直至掌握動作嘅位置同埋精要。但係大家睇見呢啲咁簡單嘅動作，會唔會覺得佢哋冇乜實際嘅用途呢？詠春拳法透過一啲特定嘅動作，將人體嘅潛能發揮到最盡。呢位係李博士，佢係嚟自香港中文大學運動表現及力學實驗室。佢會用一連串嘅實驗去測試各種詠春嘅動作，俾大家可以理解到詠春嘅法度同埋個實用性。今日嘅測試入邊呢，我哋會睇一睇師傅二字鉗羊馬嘅足底壓力啦，同埋重心嘅分佈。咁我哋會為佢裝上呢一個鞋墊，佢呢個鞋墊咧會有99個傳感器，我哋可以睇到師傅做唔同動作嘅時候個壓力嘅分佈。咁喺實驗嘅開始，我哋會叫師傅去紮一個二字鉗羊馬30秒啦，然之後佢係會打一個日字衝拳。咁喺實驗嘅結果入邊咧，會見到有一個圓圈咧，代表咗佢嘅重心嘅位置。越鮮豔嘅顏色咧，亦代表足底壓力越大。師傅去做埋日字衝拳嘅時候，我哋見到個足底壓力咧，都依然係好平均咁分佈喺腳板後半橛部分，而個重心仍然喺腳踭位置。咁即係代表咗咧呢個二字鉗羊馬嘅穩定性咧係十分之好。如果你出拳同你平時嘅重心唔一樣，即係話你其中一樣個重心有錯。重心啱嘅，不論你做咩動作，重心應該係一樣。如果我平衡唔好，咁我嗰個連貫性就會影響咗，包括我個進退、左右移動，同埋拳腳嗰個連貫性都會有影響。譬如攤手啦，基本上都係喺裏邊燒外來嘅力量。當然，我哋練習就擺喺中間，但係用嘅時候，我哋當然唔係咁對住啦，因為譬如喺側邊嚟嘅力量，我哋叫朝迎啦，就係對住對方。其實攤手係向前嘅，對住對方變咗我哋嘅直力去抵消外來嘅橫力咯。攤手係截擊一啲正面嘅攻擊啦。咁攤手如果我哋嘅動作擺歪少少，我哋嘅對手咧就好容易入咗嚟㗎啦。咁所以我哋講話精細就一定要擺啱嗰個位置。咁你再強嘅攻擊咧，我哋都接得住。咁今日咧，我哋就會睇一睇師傅擺個攤手係正確啦，同埋唔正確嘅姿勢，睇下佢嘅肌肉嘅活動情況。麻煩你擺正個攤手，你度下肌肉嘅力量。OK， 咁下一個咧，我哋會做一個錯誤嘅攤手動作，咁你可以隨時開始啦。咁喺個實驗結果，你會睇到咧，擺正確嘅攤手咧，師傅喺呢個前三角肌入邊咧，係會用少大概10% 嘅力量啦。如果就咁睇個數據咧，相差只係得10%。係。
咁但係實際嘅效力遠遠超過呢個數。係。因為如果唔正確嘅攤手，連個重心都影響埋。但係如果我手正確咧，不但止我唔會受佢力，仲你會受我好大嘅影響力。呢個係正確嘅攤手。係啦。你會成個人受力㗎。好，咁跟住而家就試下唔正確嘅攤手會點？我一樣用實力㗎。我會識翻你嘅。有一次師傅會教我咯，佢話啊呢個角度係點樣，就會有幾大嘅唔同咯。我就發現哇，好特別喎！所以咧，我嘗試去用一種詠春嘅諗法去拉琴。咁我發現啦，我係大聲咗拉啦，同埋我係唔用力多咗嘅。好多人睇就覺得話：喂，係咪嗰個拳如果係勾拳啊嗰啲會力量大啲咧？但係呢個就係詠春嘅法度啊，因為我哋攞咗位置之後先至去攻擊嘅。大部分嘅拳法咧係要將個拳頭拉去後邊，然後個身體轉咁打出去嘅。詠春拳咧就為咗要做到一種效果，就好快到，人哋捉唔到嘅，所以我哋唔拉弓嘅，我哋擺喺度就出去啦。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做一啲生物力學嘅分析啦，去睇一睇發出日字衝拳嘅肌肉次序。師傅身上面咧已經貼咗好多嘅肌電感應器啦，咁就可以睇到佢肌肉嘅活動。可以望一望啦，個實驗結果咧，我哋會見到啲力係由左腳開始傳上嚟嘅。首先由左邊小腿啦，跟住做左邊大腿，然之後去右邊嘅側腹肌，跟住上到去胸肌，然之後傳去前膊，跟住最後咧就係三頭肌同埋前臂咁樣發出嚟。喺臨中靶之前嘅0.05秒，師傅先係捉緊佢嘅前臂啦。一中靶之後嘅15%秒，咁師傅咧就放鬆咗佢嘅前臂肌肉啦。咁呢一個咧可以見到係去到最後一刻，佢先去捉緊佢嘅拳頭啦。喺頭先嘅實驗咧，我哋睇到你臨中靶之前嘅5%秒嘅時候，你先揸緊拳頭；而中咗靶之後咧15%秒嘅時候，你已經放鬆咗啦。咁有冇原因嘅咧？咁樣做？如果我太早收緊個拳，即係話我啲肌肉太早收緊咗，會阻礙咗個速度。如果冇速度嘅拳唔會有殺傷力㗎。咁係最嬲尾臨到嗰個，我先將啲力量集中喺個拳嗰度打出去，先至有用咯。打完之後亦都要盡快放翻鬆，因為收翻嚟嘅力咧會幫助出第二拳嗰個力嘅。所以理論上嚟講，應該第二拳係重過第一拳嘅。你拉到咁後，已經掹緊咗隻手啦，咁啲力點會鬆到出去咧？好似踩單車你揦住個 brake 咁，你點會發得好？邊有速度咧？我哋要打重都係靠腰馬，靠借個地打上去啊嘛。咁就唔使撲出去啦。其實咩拳都係整體去咯，即係就算直拳，如果用基本上都係攞腰馬打嘅。有啲人話哦，詠春嘅拳由心法，咁咪要走翻中心口先打。咁其實呢個已經唔係直線，已經唔係直接啦。基本上我哋譬如喺呢度隻手，我手就甚至出到嚟呢度都好啦，我就會喺呢度呢條直線打入去嘅，我就喺呢度打翻入中線。咁呢個就係好直接嘅嘢咯。有一次我手已經擺咗喺出邊嘅啦，初初冇諗住打佢嘅，咁點知佢飆入嚟想打，咁大概離我係咁多度咯，我就喺呢度咁樣。佢就一塊板咁跌咗暈。沉橋係小念頭之後嘅一個練法。小念頭出手嘅時候，個身要唔喐，咁我哋先練習咗點樣將個身體控制成一個整體。到沉橋要轉馬嘅時候，我先至可以整體一齊去轉。沉橋其實個名講得好清楚咯，未有橋嘅時候要揾橋咁嘅意思咯。
兩個手一接住好條橋咁，相信係咁樣嚟嘅。轉多數都係同一個方向嘅力量，譬如手轉嘅力量同腳轉嘅力量，基本上都係平衡咁去。但係標指可能會有啲唔同嘅方向去轉咯。譬如我手可能喺上邊落而要轉嘅，尋橋就只係咁平轉嘅啫。所以標指嗰個轉馬嘅難度又會高咗啲咯。好，今日咧我就簡單咁解釋下標指先啊。標指係乜嘢咧？有啲人講就話係攻擊嘅套路，但係我哋覺得咧就係救手嚟嘅，唔係叫你睇呢一下嘅輸贏，係你點樣去救翻。你可能你已經失咗啦，俾人撳咗，我點樣甩翻？點樣救翻自己？師傅圈呢下喺實戰嗰度點樣用得到咧？平時開馬就咁撥開嘅，而家點解要圈開咧？因為我哋將來有啲馬相咧係要向中線行入去嘅。譬如我標馬嗰時你可以走嘅。師傅點解你可以變個步變得咁快嘅？因為其實我只係兩步啊嘛，因為我有一個中軸，你喺外圍走你要走好多步，我只要兩步已經由呢度走到嗰度。佢呢下咧就係練我哋喐慣呢啲手腕啦。喐呢個手指其實係加強咗練指嘅啲方法。你見呢度唔喐嘅，呢個手臂唔喐，只係喐個手腕，亦都係練到我哋要控制住呢度咯。只係手腕喐，前臂係唔會周圍擺嘅。標指個名喺禪宗嗰個標月之指演變出嚟嘅。標月之指係見月望指啊，即係望個月，唔係睇住隻手指，係睇後嗰下，唔係睇你而家呢一下嘅輸贏。呢個就係練脱咗之後立埋落去打呢個作用咯。所以脱完隻手，呢隻手其係基本上係練緊沉落嚟，亦都係練即係等於攞對方嘅手落嚟，呢隻手再打。譬如俾你封咗爭啦，你點打都好啦，咁我呢度甩咗就可以救翻啦，又係。由風箏俾人，你可以打，基本上就喺呢度穿咗攞翻走。呢個咧就係隻手喺咗另外一邊啦，你有手喺呢度入，我呢度急去救翻嘅啫。我喺呢邊，我就喺呢邊浸啦。譬如我發錘，俾人標咗埋嚟攬個單，轉嘅時候用標指練嗰個櫃踭啱扭住用嘅，咁就啱好係。由失勢救翻變翻做優勢，有啲時候可能唔知乜嘢手法，俾人逼到可能貼咗啦，冇位走啦，咁可以將呢個帶翻走，再入翻啲錘，亦都可以嘅。呢個其中一部分嘅自救嘅手法啦。既然我哋攞咗位置，我哋就應該雙手同埋成個身體可以去全部運用嘅。打樁嘅時候咧，全部都係雙手。當然兩隻手一來需要平衡咯，我哋平衡就係我哋自己力量嗰個平衡，因為呢個收翻嚟嘅力係幫出到去嘅力嘅。另外一個作用就係將對手攞跌，對手就會撲埋，我哋打嗰下就會應好多咯。兩隻手同時平衡咁用啊嘛，你哨嗰下我就燒打合一，呢啲叫做攤，呢隻手攤，呢隻手打，同時做咗啦。兩隻手另外一個作用咧就係呢隻手。攞你個重心，令你戳埋嚟。係，你有力入，你先會戳個人啊嘛。咁呢隻手
就唔係淨係燒咁簡單啦，燒同時將你嘅重心戳埋嚟，令你撞呢個力大咗，即係食呢度力都應咗。或者你呢邊打啦，呢邊打，我已經立咗啦，呢邊有機會打嗰隻咧，控制咗你嗰個重心啦。咁你跌緊嗰隻點打咧？冇錯。如果你勉強打呢隻出嚟就仲好，咁我多一隻手俾我打啦。係。即係你擺喺手埋俾我攞多次你嘅重心打，所以兩隻手就係需要咁樣用。如果係經驗未夠嘅，當你打對手咁短嘅時間，你未必可以貼住對方嘅手去做咯。但係如果做到咧，嗰下就係黐手啦。You work day in and day out on chisao, on form and on feeling. Like I said, I can't stress that enough. The feeling part is the most important part because it's getting used to the fighting distance and then being able to react to the person attacking you or you attacking the person or looking for openings. 靠雙手嗰個感覺而去做咗啲反射動作，呢個係通過一個鍛鍊先可以達到呢種行為嘅。My father often tells me in sticky hands you're supposed to be relaxed, but it's often like a wet towel. So if you think about a towel, it's very light, but once you soak it with water, there's a density to it. It sticks to you, it's dripping, there's a lot of character to it. 好多人可能會誤會咗，以為我黐手一定係呢個模式嘅，一定係咁先叫黐手，唔係咁就唔係啦。其實黐手咧就係搏擊裏邊接觸之後嘅運用方法嚟㗎咯。黐手接觸之後，嗰個位係好少㗎咋，好細微嘅動作錯已經可以俾人利用到㗎啦。所以你必須先控制到自己先，咁你先可以再控制到對方去。當同人溝通嘅時候，我哋有時會受到負面情緒嘅影響，而唔能夠控制自己，令到自己、家人同埋朋友受到傷害。如果你撲身出去打，你一失咗，你會跌。呢一種拳成個重心撲晒出去，一攞你就會撲埋，咁你就同我撞呢場就好嘢。所以盡量都係攞住個重心，要入就咁入，就咁入，就咁入，就唔好打個身出嚟。有時我哋雖然能夠控制自己嘅身體同埋位置，但係我哋都或者想急於一拳打到對方而失位，同時亦都會過度消耗自己嘅體力。有一場我一個半 round KO 咗對手，但係個人已經散晒啦，因為對手又好硬淨，仲幾十錘先 KO 到。嗰陣又冇經驗，唔識諗。我今日咧就講講詠春嘅中道嘅嘢。我哋講嘅中線即係形象上嗰個中道。其實我哋嘅用法，譬如用力嘅方法、位置、左右手嘅平衡，甚至攻守都係講緊中道。咁個平衡去得唔好，呢度去咗先，咁個人就跌前，你個重心就唔好啦。攻擊嗰個力量會減低咗，因為你唔係平去，啲力就唔係直接穿透到入去啦。其實適當就係我哋講嘅中道。譬如你想撲埋我呢個時候。啱好啦，但我太遲，你又過咗㗎啦嘛。適當嘅時間入，太快太慢都係唔好。其實詠春係攻中有守，守中有攻嘅。好多人就話：我綁手擺到人哋喺下邊打你又得，上面打你又得啦。但我一貼住你就打唔到啦，因為呢個係攻嚟嘅。呢個位貼住你係攻住嘅，咁你就唔可以隨便打到啦。我就可以影響咗好多嘢啦。我哋好輕嘅力。而要貼緊咗對方，咁你嘅感覺自然會好靈敏嘅。對方想喐，你已經知㗎啦。佢想做乜你都知，你就控制晒佢咯，可以。
came over to my parents' house and I trained with my father in the backyard, and it was just us doing sticky hands. The power in which my father gave me and the exercise that I had literally took the energy out of me. And I remember at that point, Wing Chun was not just a sport, it was very special to me. 如果我哋能夠鍛鍊好詠春嘅拳法，明白詠春嘅拳理，放鬆身體嘅每一部分，保持自己嘅位置同埋中線，詠春科學化嘅拳法就可以充分去發揮。我係會先守咗自己個中線，就係我自己基本個底線，然之後我先至一步一步去爭取更高嘅盈利。咁呢啲都係詠春嘅法度好重要嘅。詠春俾我嘅感覺咧就好奇妙嘅，因為我覺得響200年前，點解可以有人咁聰明，可以將咁多咁複雜嘅動作經驗簡化咗佢，然後佢亦都有咁多哲學嘅思想，然後擺埋一齊，變咗一套而家我哋學嘅詠春拳。可能人體咧係有好多潛在咗嘅嘢喺背後嘅，所以我學詠春裏邊，我覺得哇呢件事一定係有好大嘅精神意義喺後邊，好多新嘅嘢等住你去發掘咁樣，好有期待咯。期望學嗰啲人真係要古老翻少少咁學啦，要信師傅多啲啊，就唔好成日教師傅點教嗰種咯。學咗不論你學成點，你真係真心去學過咧，對自己點都有幫助啊！ I would say thank you so much for even naming me Wing Chun. You're exactly right. Everything is based on a small idea and grows into something beautiful. And I think when people understand that, there's more to Wing Chun than just fighting.我希望今次我哋拍呢一套特輯呢，就係將詠春嘅精要個奧妙嘅地方呢，係介紹俾大家，等我哋年輕嘅朋友咧，大家可以明白呢套拳嘅好處，等佢哋有呢個耐心，有呢個決心去學好呢一套拳。